電影冰箱。兩個人俾我揀咧，我就揀大啲。係點樣？我都好清楚。阿黃阿賢，大人傾緊嘢，細路仔唔喺度嘈啊！佢到而家都未做過一件斷光嘅嘢俾我睇過。阿樂唔係唔好，只不過做話事人好似爭啲啲。樂少咧就好為得兄弟嘅。你話而家有邊個兄弟衰咗嘅？佢係咪第一時間行出嚟畫輪先？出錢出力，好簡單啫嘛！大家貴上次咪着草個柬埔寨嘅，炒個車瓜咗啊！嗰條絲都係佢搞翻嚟嘅，做得唔錯啊，幾好睇啊！風光大壯啊！佢人緣幾好啊，冇同啲兄弟嘈交嘅。但係咁喎，我驚佢唔夠力喎。我哋佐敦不嬲都唔夠人哋砌。啊，荃灣就唔同啊，大啲搞到好大啊，千呢一適合自己人。我哋大角咀咧就撐硬個樂少噶啦。差人，唔好打電話，攞身份證出嚟。而家懷疑你哋從事黑社會活動。阿 Sir，點樣黑社會活動啊？幾個女人打麻雀係黑社會活動，僆仔周圍走喺度玩，又係黑社會活動。我卡片，師耶穌啊嘛，黃牛衰狗雙番東冷佬肥話啊嘛，拉晒翻去。 Yes sir， 全部起身。阿 Sir， 起身，面向窗口。你告我哋唔到喎，家庭聚會啊嘛。哦，好低，走嚟。你想做嘢？係啊，我要投入。好啊。喂，大家好，歡迎翻到嚟第二節嘅電影冰箱啊！冇錯，我想問下你有冇跟過黑社會啊？不過你個樣都冇噶啦。我冇啊。有冇朋友跟黑社會啊？嗰陣時我喺加拿大咧，佢有啲好撚戇鳩黑社會。加拿大都有黑社會㗎？有嗰啲，其實我覺得叫學生會多啲咯。例如上個報紙㗎，例如嗰陣時有個叫做18羅漢啦，係啊，跟住有啲咩行動先？唔知㗎，我係柒撚到啲黑社會都唔撚收嗰啲嚟。係啊，因為佢話要即係俾啲會員費㗎。係，我真係冇錢喎，大佬。邊唔少幾蚊啫嘛？幾蚊都冇。幾蚊都冇。佢唔收唔屌你啦，幾嚿水加紙啊！係，我撚有幾嚿水加紙啊！搞錯啊！跟黑社會俾咁多錢？係啊。邊度撚使㗎香港？屌，咁冇咯，所以咪。咁啊冇啊！我前嗰2日咧就聽過呢個呢個城寨嘅節目咧，就係新嘅，就講啲歷史嘅。咁啊，僆仔上去做嘉賓，嗰個叫唔記得叫咩名嗰個歌仔，自己睇啦。佢寫咗本書講新加坡。係啊。嗰個歌仔就係原來佢住喺牛頭角，佢都中大嘅，住喺牛頭角下村13座。係啊。咁小弟有一個蒲嘅細個，即係中學嘅時間有一個蒲嘅。咁我細個住嘅地方咧，就住喺牛頭角左岸谷裏邊，即係牛頭角仲有個左岸谷嘅，左岸谷就彎咗去裏邊。喺一個山谷位嘅，圍住嗰啲山，咁啊有啲舊樓就係7層嗰啲咧。係啊。咁嗰陣時成日劈友嘅，有球場，我唔知點解球場好中意劈友喎，即係個籃球場3個籃球場，但係就通常攞嚟晾衫就冇人打籃球嘅，唔知點解。咁攞嚟晾衫啊，我哋就喺度踢波嘅。咁但係嗰個球場成日劈友喎，唔知點解，專係劈友嘅。咁喺裏邊咧，左岸谷裏邊咧，其實都有好多黑社會。咁但係我覺得左岸谷裏邊可能我就喺嗰度住咧。我就唔覺話啲人係好惡、好離譜啊，或者係好騎呢啊，咁都識嘅好多，即係可能我哋都係住嗰度，可能你住嗰度又唔覺得嗰度雜啦。咁其實裏邊都有好多黑社會啦。咁其實後期就我中學嘅時候就去翻牛頭角牛下啦，即係牛下女車神住嗰度啊。
咁喺嗰度蒲嘅，咁我都喺13座嗰度蒲嘅，同嗰個哥仔一樣。咁喺嗰度咧就都我識好多人都係黑社會，但係我哋當年識嗰啲所謂黑社會咧，就唔係話正式即係做晒入會儀式嗰啲屌，你都係口話口賠嗰啲嘅啫。咁我都有跟過大佬嘅，咁但係當然就唔係話做晒入會儀式嗰啲啦，即係口話跟大佬啦。咁屌你話跟啫，咁你一日冇做過入會儀式，真正嘅入會儀式喎。你一日冇做過入會儀式，其實你都係屌口話口賠啫嘛，係咪真係自己人或者成？咁所謂叫做跟人啦，跟大佬啦，其實好多，我相信好多你稍為曳少少嘅，同我一齊嗰啲都會，即係差唔多年代嗰啲都會可能跟個大佬，叫做掛名跟個大佬。係啊。咁黑社會其實嗰啲咁真正嘅入會儀式我都冇見，我自己都冇見過。睇戲就睇過，真係睇過，聽就聽得多。咁喺嗰啲屋村嗰啲僆仔嗰啲叫做，我覺得叫同黨或者叫朋黨就多過係黑社會咯。咁但係劈友我未試過，但係有啲 friend 俾人斬就試過，斬人跟住俾人斬就試過，俾人打到喺個呢拍阿飛魚一機嗰度咧，嗰個球場啊，唔知10幾個人打佢一個，哇攞啲竹係咁打，屌我同我媽食緊飯，跟住一行出去打到佢俾人打到我行出我都認唔撚到佢，喂邊位啊？因為俾人係咁打個面，打到成腫到咧，我望一望佢樣，我話師啊邊位啊？咁但係即係知道係佢咁啊，救咗佢走啊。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俾人打之後咧，跟住又斑馬就劈友，跟住俾人拉咗嘅，就上咗報紙嘅。就過去嗰邊4座嗰邊咧，佢哋有啲唔同嘅字頭啊嘛，即係啲佢哋嗰邊又新記啊，呢邊又唔知老乜啊咁樣嗰啲啦。咁過去嗰邊就夜晚嚟，我記得我冇份啦。咁但係我聽翻佢哋講翻啦，就講到好刺激咁，佢哋嗌晒人過去斬人，跟住後尾斬咗嗰個人就慘啦。佢哋就同嗰班人一齊嘅，但係嗰條友就唔係嗰條友俾人斬走唔甩嗰個咧，就唔撚係佢哋嗰個字頭嘅人嚟嘅。但係其實即係當然啦，佢哋所謂嘅字頭都係同我哋嗰啲都係口話口賠嗰啲啦。佢走唔切。就全部人就斬佢一個，跟住後尾斬到佢都坐住輪椅上 court。咁我個 friend 咧就判咗未夠稱啊嘛，就判咗入其實好驚啊！即係聽翻我自己都好驚啊！眼見斬人，人哋斬人咧，我都見過一次咁啊。嗰單咧就後尾斬到嗰條友又瞓咗，成個浴血瞓咗喺個牛頭角下村嘅馬路邊嗰度，跟住後尾就拉到人啦，實拉到都拉唔到就交人嘅。咁佢後尾就佢就俾人交咗噶嘛，佢有份斬。咁啊拉咗佢後尾都坐完男童院，跟住勞教所，跟住就放翻出嚟。跟住另外一個咧就見過佢哋睇住佢斬咯。我哋喺公好中意喺牛頭角下村守緊咗個公園噶嘛，成日喺度嚟嗰啲死僆仔流去嗰啲啊，但係又溝唔到女，廢柴嘅。咁喺嗰度流咁啊，見到人斬人，咁嗰條友俾人斬咗一刀，我記得劈落去，跟住佢走咗入嚟我哋嗰個公園嗰度，後尾佢就除咗件，佢着牛仔褸，除咗牛仔褸，咁啊斬佢唔入喎，可能對方嗰個人都唔識斬，因為其實嗰啲刀咧就咁剁落去咧係剁唔入噶嘛，嗰啲刀係拖先入噶嘛，因為佢嗰啲係類似牛刀嗰啲咧，就真係拖先入嘅，咁可能佢就咁鑿咗落去，咁啊跟住後尾佢除咗牛仔褸俾我睇咧。我哋其實同嗰個都唔識嘅，不過都係唔知隔離幾座嗰啲咁，跟住除咗件衫，見到紅咗一條痕啊！屌佢好彩啊，咁都真係入唔到。咁今日講咩戲咧？今日其實想又再講下呢個黑社會嘅。點解要講黑社會咧？我哋之前講過咩？講過下杜琪峰嘅時候講過下。咁點解又講黑社會咧？你睇過幾多次啊？黑社會2次到啦。咁撚少？我應該有15至20次到啦。黑社會睇咗。因為小弟有好多無聊，有時喺 YouTube， 我好中意喺 YouTube 睇戲噶嘛，成日都撳下撳下撳下咧，咁撳下有時見到黑社會有手痕又撳嚟睇下，黑社會一睇咧又睇晒第一集，第二集我就覺得冇第一集冇睇嘅，我覺得第一集好睇啲。第二集佢太大堆頭，但係嗰件事又完得好古怪嘅，我覺得。我覺得係啦，第二集冇。但係其實佢2集佢其實應該咁講，可能上次去咗同阿游乃海個記者會傾咗2句啦，咁你見到杜琪峰一直佢拍戲係想帶出一樣嘢嘅，佢成套戲都係為咗嗰樣嘢而做嘅。例如嗰次三人行，其實佢拍成套戲就係想拍嗰個做嗰個 slow motion 啫嘛，係啦。例如黑社會，其實佢成套戲咧，即係佢前面或者有啲唔合理，或者可能有啲你覺得會好累贅嘅嘢咧，佢就係為咗最後帶出嚟嗰個 themes 啫嘛。其實黑社會1個 themes 咪就係臨尾即係所謂咩公平競爭都係戇鳩嗰個啦。
臨尾其實屌你一搞鳩我，即刻揾個石頭搏濕你啦，梁家輝。咁黑社會2佢講，其實佢成套戲想帶到邊個位咧？就係個公安同埋古天樂講嗰句啊嘛。佢成套戲都係㗎。佢話：哦，你發脾啊，打完啊嘛，打完你都要做㗎啦。打完你繼續做咯噃，咁樣。即係其實佢兩套戲咧，佢都係即係我俾我感覺就係佢就係想咁樣咯。我自己覺得即係睇杜琪峰咁多戲啊，睇咁耐啊，其實我哋都有講過杜琪峰啊。我其實第一次喺我記得荷里活睇嘅，喺鑽石山荷里活睇嘅套呢個黑社會。其實第一次睇第一集睇完呢，我有啲迷惘嘅，因為我原本抱住個心態都係會似之前有隻槍火啊嗰一紮嘢啊，睇完嗰一紮嘢，咁突然之間去拍呢一部，咁你問我去到今日啦，即係雖然杜琪峰啲近年都上咗大陸啦。我自己回望睇翻睇咗好多次啦，我將黑社會喺度重複睇咗好多次。我回望翻其實佢暫時到呢一刻啊，我覺得黑社會係杜琪峰個電影世界裏邊，我覺得呢一部電影呢，我自己覺得啊，呢部電影對杜琪峰係最重要嘅，即係喺佢個電影咁多電影裏邊，課我嚟講，我覺得係對杜琪峰最重要。跳過晒佢之前講真係好電影世界，呢套係好政治意味嘅，我自己覺得，當然啦，係好政治意味嘅。咁我當時又睇唔明，咁可能當其時睇嘅時候亦都係未有咁亂局啦。其實今日又再睇個前嗰個禮拜又無聊又咁又睇多次。咁其實 deep 落越 deep 我就越明白，或者我越係了解佢想講咩咯。佢睇到乜嘢咯，或者佢都可能 foresee 到會發生啲乜嘢啦。咁或者佢都對共產黨有一定嘅理解啦，咁可能係我屎啫嚇，咁但係即係純粹喺呢個電影裏邊嘅出發呢，我覺得佢篤得幾準。去到今日呢個龍頭棍同埋一眾想搶龍頭棍、一眾掂過龍頭棍嘅人呢，由第一集到第二集啦，所有人即係對嗰個權力啊，或者嗰個選舉啊，或者佢所謂嘅黑社會啊，或者佢裏邊去講嗰啲人性啊，或者所有嘢，咁我覺得喺今日套翻落去，今日可能我今集唔係講得好嗰個戲，因為其實我諗大家都睇到無數咁多次啦，社會睇好多次啦。嗰嚿嘢啊，套翻落今日喺2016年10月嘅今日呢，今日葉劉都講咗佢會參選啦，即係嗰個喺月中佢就會公佈參選啦。好啱啊！拖落個戲嗰樣，或者做緊嗰個人啊，任達華啦。阿葉劉咪即係阿張家輝咯，我幫阿公做咁多嘢，我要做龍頭。係啦，我一定要做龍頭。咁你就同佢講，你唔好咁街啊！係人都知梁振英想做啊，屌你！咁你仲咁戇鳩，係人都知你想林莊啊！你搞鳩阿大啲哥，唔係大啲哥係梁家輝。係你搞鳩阿樂少。係啊，你即係好啱喎！我真係覺得好啱啊！配落去咁睇落去嗰個感覺咧，就好係。今日呢個氣氛啊，嗰個你睇下呢個葉劉嗰種柒，即係嗰種愚忠，佢嗰種奶共嘅愚忠，去到呢一刻佢嗰種戀權，即係佢覺得，我覺得你俾幾多錢呢，你都買唔起佢嘅喎。即係今日如果你問我啊，你俾幾多錢買起葉劉，你買唔起佢？錢佢唔係冇啊，即係佢亦都唔係話，我覺得佢唔係話即係貪哇好撚多錢嗰啲，佢唔係嗰啲人，佢係嗰種即係你套翻落去個戲啊。佢係嗰種我要嗰個龍頭棍啊，同埋我要坐館嗰樣嘢。佢唔瞓巢個人，係啦，即係我一定要上到去呢個位。因為嗱咁講啦，以前做得公務員嗰啲一定心高氣傲噶啦，特別係葉劉喺佢眼中，梁振英又好，林鄭又好，根本就唔入流嘅。喂，以前我做阿頭嘅時候，你喺邊嘅？係啦，係即係佢係唔瞓巢嘅。你見到佢，即係都好似同阿張家輝一樣啦。我幫下工作咁多嘢，都唔係淨張家輝嘅，佢都係有啲大啲哥嘅，都係。係咯。如果唔係有我即係林鄭，依然都係跟佢噶嘛。係啊。你講完未啊？篤棍啦，擺咗喺大陸。邊度啊？廣州。 3個鐘上去，來回6粒鐘，俾多2粒鐘你食個飯打個炮，咩都攞到啦。勾咗幾多擔保，出唔到境啊！上個禮拜先你仲會叫雞，揸同你翻落嚟。 唔好再搞碌棍啦！你係咪恐我去死先？大啲，你唔好搞咁大喎！唔啱規矩喎！
佢啊！我上屆話選就係你班老爺話我輩份唔夠，而家同我講規矩。有時灣仔領導，你得嗰兩間灣仔乞衣飯冇笨妹霸，唔係我掟錢捧你，你有鬼巴閉咁咩？吹雞角、吹雞手、吹懵你啊吹！驚你炸晒我型，話我大細超喎！你企度，你企住，你企住！波佬爭我300，你啊！波佬爭我300，你我得咁大隻手指，你爭我幾多？驚我船輸幾多？你講啊！自己有啊！你冚家斬晒咗支腳趾啊！你都大啲啊！你同人講，我抵唔抵打你嚇？大啲啊！咩啊？淨係有教訓佢嗰隻噶嘛。咁但係去到今日，你睇嗰個成個氣勢或者所有嘢，其實都佢可能做去佢都係含撚噶嘛，佢都係含得撚噶嘛。而家就算俾佢上，佢個勢都係弱㗎，佢都係要喺度掠㗎。咁但係你睇翻每一個角色，就好似套翻落今日每一個人呢，我覺得去翻今日個時勢，佢好講到今日香港嘅時勢啊！我自己覺得，亦都好悲哀啊！我覺得，因為已經係臨差唔多去到。我之前好似都有講過，香港就嚟收皮啦，即係都好臨危啦。咁但係而家呢一個臨危就比嗰個臨危係更撚加臨危咯。我覺得依家去到差唔多係要開牌啊！我自己覺得所有嘢都開牌，只要即係繼續俾佢玩埋呢半年裏邊，即係大啲哥一樣，佢一定同你玩到盡。棍佢唔交，棍佢唔交，掃寶唔交，我乜撚嘢都唔交，你唔使諗啊！我乜撚嘢都唔會交，攞到碌棍先講啊！大家都係咁噶啦，而家。咁到底點樣打落去呢？場仗咁，仲有幾件咁嘅流羅，即係仲有好多咁嘅流羅，仲有有啲唔係好想做嘅古天樂啦，又仲有啲好想做嘅東莞仔啦，即係亦都唔會理你感受啦，一定係拼盡全力，屌你個老細開口撐我啦，我選撚硬啊！嚟呢一屆，咁佢諗盡辦法都係要打呢一場仗嘅。唔係咁，如果你咁講，其實最接近嘅對，即係對嗰個局長嚟講啦，喺戲入邊，其實邊個做龍頭唔緊要嘅。都係㗎，你。聽我講咪得，點解我唔中意樂少？因為樂少唔聽話啫嘛。點解我覺得太新聞手啦？係啊，點解太高調啊？係啊，佢入邊嘅講法就係對其實對嗰個係唔係古天樂都冇所謂。不過咁啱古天樂佢覺得聽話啫嘛，同埋控制到啫嘛。同埋個時勢係佢係啊，控制到啫嘛。即係佢。如果你可能對而家阿爺又好，習近平又好嚟講，唔緊要㗎，因為畢竟個個都聽話啊嘛。你邊個都可以做古天樂嘅而家。同埋裏邊嘅選舉呢，即係所謂嘅選舉啊，阿等伯裏邊冚唪唥啦，同阿串爆啊，成班老坑嘅選舉啊，即係投票啊，屌你講到好似好民主咁樣，即係如果講到好似係喂大家投票，所有人投票，屌你投票咪即係又係你翻轉頭睇，咪其實咪就係又一個小圈子選舉，即係你哋話就係嘅。阿樂對我哋啲叔父啊，最有心啦！上次單嘢啫嘛，佢第一時間差館擔保我哋出晒錢啦，係佢揾火幕嚟叫我哋撐住佢啫嘛。唔係佢俾，唔通叫我啲鴨咩？而家嘅辦事吹雞就係灣仔嘅，照情照理，輪都輪到佐敦呢邊啦。阿樂做就啱啦。點解唔係荃灣啊？阿大啲今期最有貨，最多僆跟就揾食啊！哼，佢班僆啊麻 Q 煩，上次青山道跛佬俾佢無端端打身，大啲話不知者不罪嚇，咁就算啦。大啲辦事唔公道，老鬼啱。古惑仔唔麻 Q 煩，不如行老襯啦。其實跛鬼自己戇居，俾人揼都唔響度，邊關大啲事啊？我撐大啲啦，你咧？諗緊，有麻蛋，大啲有大啲好啊，阿樂有阿樂好啊。講咗咪即刻冇講，咪大啲啦。你話大啲，諗掂未？我嘅意思。阿樂啦，真心為阿公。佢話會踩落老煎，個個口口聲聲都係為公做嘢㗎啦，唔通我為自己咩？踩落老尖，踩到先得㗎。我夠話踩落月球啦。串爆，你收到人哋好多錢啊，使唔使據佢頂到痕啊？你講咩啊？心知肚明啦。知你老母。都講得算。我僆仔嗰陣時咧，就已經有班叔父算扮成。嗰陣時我就諗，嗰班老嘢已經上晒神台㗎啦。冇人冇力，憑乜嘢咧？後尾我知道係輩分，佢啲講嘅嘢大家都會尊重。茶衣飯足，勢如破竹，攞多少着數唔緊要。如果邊個俾得錢多，就算邊個都要勁頭啦。我啲冇晒公信力㗎啦，使乜我哋啫？
根本就唔係咩投票。你所謂投票，咁如果要投票，全部兄弟一齊投啊，有乜理由就係你幾個老坑投啫？得你幾個老坑有票係咪先？咁你又玩晒。嗰幾個老坑好多都係睇邊個俾多錢嘅啫，講到尾就。佢話佢嘅戲裏邊係有幾個受賄啊，即係例如阿朗根哥啊，同埋阿川爆啊。咁你幾條友係受賄嘅，咁其他嗰啲就話冇受賄啦。咁但係其實好多都係吹雞㗎，唔怕收晒錢㗎，基本上佢係要撐下大啲嘅。咁阿鄧伯就咩啲啦？鄧伯佢純粹覺得要個平衡啦。咁對阿爺嚟講，可能習近平佢都覺得香港需要個平衡㗎。佢唔會俾中聯辦獨大，亦都唔會俾邊個獨大。我哋要平衡。咁同埋鄧伯都講咗一個好都係一個好啱今日睇嘅字頭，係唔會因為一個人獨大嘅，即係冇用嘅，一定係。所有人呢個亦都唔係套落去特首，或者你將佢套落今日喺我哋反建制呢一邊嗰啲少數人裏邊，字頭係唔會因為一個人獨大嘅，唔會因為邊一個人彈出嚟獨大好撚叻，你只能夠去團結所有人，我哋打一場仗。如果唔係，你企呢邊打，我又大舉之旗，我搞個新和聯勝，佢又搞個再新嘅和聯勝，搞幾個和聯勝咁打閪就散晒啦。咁但係你睇到今日。所謂反建制嘅係咪每人動支旗咯？咪每人動支旗出嚟打咯，我哋咁但係打咩咧？每人動支旗打乜撚啦？到最後咪閪撚晒所有嘢。咁所以我覺得佢裏邊好有啲對白咧，就好啱使嘅，即係都我覺得好切合今日呢個環境啦。你冇得一個人搞好多嘢，你繼續去搞呢搞到無謂嗰啲無謂冇乜建設性嘅嘢咧，我又覺得好撚多餘嘅。係咁其實。係咯，即係我想叫你哋去睇下呢個戲，大家可以翻睇下 YouTube 唔使錢嘅，撳埋一睇嘅。咁我想大家睇下呢個戲，有留意下啲細節咯，即係細節位或者好多唔同嘅嘢。咁其實杜琪峰係講咗好多，可能係真係其實係好普通嘅道理或者成啦。咁但係好多香港人或者好多咁嘅政團、政界名人名嘴啦，我呢排都寫咗少少啦，即係喺我哋個234 page 嗰度，就係。好自私，我覺得啲人即係同黑社會都係一樣，大部分人都好自私。我記得咧嗰陣時，其實講到最後咪講到話古天樂佢要被逼屈服嘅。係，其實你倒翻轉諗，佢有得揀㗎。你唔可以大陸搞生意咪得咯？啊係，佢都係貪心㗎。係你咪唔好翻大陸揾食咯。你香港條水揾唔到咩？即係一定冇咁富貴啦。因為佢自己佢其實即係可能杜琪峰都叫做上一代人啦，佢多多少少有描寫到某部分香港人，即係你未必會認同嘅嗰種無奈咯，即係喂，我都唔想黐共產黨㗎，我窮啊嘛，咁嗰陣時揾條水，咁而家我都知佢做嘢唔啱嘅，咁但係你要叫我而家唔食嗰條水啊，咁又冇辦法。可以食 OK 嘅，我覺得你可以食嘅，咁但係睇下點食咯，你係要跪喺度食，定係唔好踎咁低食咧，定係趴喺度食咧？咁啊有分別咯呢個。即係我覺得嗰分嘢就喺度咯。咁但係你問我佢裏邊係咪有冇好人？冇好人，全部都係奸。亦都係正如今日我自己覺得搞得政治嘅都唔會有好人咯。無論你企喺邊都好啦。只不過睇下大家啱唔啱使啊嘛。亦都好似裏邊嘅所有一眾嘅主角一樣，有邊個好人啫？全撚部都係閪人嚟㗎啦，全部都奸㗎啦。所以你問我去睇政治搞政治嘅人，我只會去呢幾年睇好多啦。尤其是所以點解會翻講呢個戲？就呢幾年睇得更加多嘅就係喺其實套戲03年啦，咁呢幾年睇翻好多人啦。以前我都會好有啲迷信，或者我都會覺得有啲政治人哇真係勁喎，即係啲咩名人講啲咩名句咩名嘢，哇行出嚟好有型喎，哇佢真係掂喎，哇帶領住個群眾點樣去走咩路線，點樣講啲乜嘢。咁但係其實到頭來你個時間去證明咗，其實有好多都係一啲失敗者，喺佢哋嘅生活或者喺佢哋嘅工作上面都係失敗者啦。亦都喺好多佢哋其實係揾緊佢哋嘅着數啦，有啲係揾緊佢哋嘅飛機啦，即係佢哋純粹係一個過程裏邊打飛機啦，不停咁喺度自我感覺良好啦，即係好似我哋做網台咁啊，自我感覺良好啊。咁但係實際嘅嘢呢，佢哋係做唔到喎。實際好多嘢佢哋係做唔到喎，純粹係混吉咁可以揾水嘅啫喎。咁所以好多嗰啲政治人物或者成嗰啲你嗰啲名人，我只能夠喺今日話俾你聽，我嘅睇法就係啱嘅咪企埋啲咯，即係啱嘅咪企埋一齊嗌口號咯。咁但係你唔好即係都係嗰句啦，你唔好去迷信佢或者去喺尤其是喺香港啊，你唔好幻想佢會帶領住一啲人
去衝出一啲乜嘢或者做到一啲乜嘢咯。咁你踏入建制亦都係同入黑社會，我覺得係一樣嘅啫。踏入建制就係腐敗開始咯，明顯即係呢樣係冇得走噶啦。睇下點你一入建制你係有個價噶啦，即係人啊當然有價啦。咁啊入得建制嘅價標得更加明顯，我覺得睇下咩着數啫嘛。睇下你有咩着數，咪睇下點樣交易啦。大家咪睇下點賣啫嘛。你涂謹申咪又係邊個有捐錢俾佢？梁錦松係啊。咁我想請問呢啲係咩啊？即係雖然我唔會話哇你乜柒，我亦都唔知道咩內情。但係你問我佢哋係乜嘢搞緊啲乜嘢？你只有眼睇啦，同埋你自己去自己去分析，亦都唔好話哇衝埋去哇正好嘢啊你，佢分啲錢俾你係好嘢啊！咁但係結果係咩？佢唔係分啲錢嘛？屌你！我哋到最後，如果你好撚迷信或者你好撚投入嘅，到最後你咪俾咗飛機咯，都係喂同我搞下邊個佢，咁你咪含撚啦自己。如果你講起呢樣嘢呢，我諗起，因為頭先係攞咗套戲去同啲非建制嘅即係唔同政治團體比啊嘛，我反而就諗起另外一個情節，因為畢竟即係非建制都冇話所謂阿爺喺度啦，冇一個錢或者冇一個大嘅 support 喺背後啊。反而俾我感覺似邊段咧？似黑社會一阿大啲約阿恐龍哥出嚟，係咪恐龍啊？係。今時唔同往日咯，大啲哥講數一個人都唔擺喺度，恃住字頭惡晒。咁講嘢啊，恐龍哥，大家唔同範數啫，話晒20幾年老棒啊！拋壁屋嗰陣唔係你，我死咗啦，我記住嘅。你記得又送我場？阿公叫做嘢，我唔做啊！我都好就住噶啦。阿樂使唔使玩到咁絕啊？叫佢出嚟講數，佢又唔講；睇場每人分一半，佢又唔制。佢要我死，我要佢收皮。我都好唔妥佢，有咩辦法啊？形勢比人強，上次又鬥佢唔過，我都俾人揸住個細佬啊！一家便宜兩家着，搞掂佢先啦。燒過王子嘅喎。咩年代啊？老唔老土啲啊？睇場一人一半，一家便宜兩家着。咩啊？你班僆唔會入嚟㗎啦！我報警啊！佢哋好大鑊啊！佢哋行咁多年咁揩嘅，人多就得㗎啦咩？食腦㗎嘛，抵 Q 死嘅你！有錢嗰時咪兄弟咯，冇錢嗰時咪互隊咯，跟住即係爭地盤啊，爭字頭啊，嗱即係我都唔怕講到明啦，我係講緊好多本土派啦，即係嗰種感覺咪似之前就一齊選撐，跟住咧一分咗唔勻嘅咪拉閘搏濕佢咯，咁啊梗係，即係好多都俾我啲咁嘅感覺。咪唔緊要嘅，嗱我自己覺得其實冇乜所謂嘅，啱咪大家一齊屌咯，即係一齊屌下咯，咁所以嗰樣嘢就係。好去到一個情況就係好互相利用咯。咁啊東莞仔同阿樂少咪咩開始原本咧喺水塘度爭得開拖啦已經。咁啊個選咯。咁即係個選咁啊邊個已經想喐佢噶啦嘛。阿樂哥已經想又攞石頭坑佢個頭啦已經。咁但係想臨坑佢嘅時候咁啊有人嚟釣魚咁啊冇坑到。不過嗰幕其實我覺得有啲古怪，我又覺得東莞仔又未必唔夠你阿樂少打嘅。佢又冇講係咩意思嘅，咁只不過係想喐佢啫。咁但係。嗰個就係喂咁啊，不如一齊搞低咗阿尖面仔先啦。如果係咁就，咁我哋不如一齊合作搞低尖面仔先。咁但係你問佢邊個想做，梗係大家自己都想做啦。唔通我俾你做啊？你俾我做啊？嗱，你含撚都可以，咁啊得。咁同埋阿樂少上咗之後咧，初頭樂少好似好撚正氣咁噶嘛，對住阿大啲，因為大啲好撚大聲噶嘛。咁啊，阿樂少就正氣到不得了啊，嗰個感覺。但係其實去到第2集開始，佢已經係。坐咗上去又係唔肯落嚟啦已經。如果你又咁樣同現實對比，我覺得似咩咧？似阿梁振英同唐英年。大家覺得大啲係戇鳩冇人性，即係庸俗啲嗰個啊嘛。即係可能連等伯都講，即係等伯即係香港人啊，覺得屌梗係樂少呢啲好啦。係，好似合理啲嘛所有嘢。樂少咪梁振英咯，跟住臨尾阿樂少即係阿梁振英咪懟鳩翻阿董伯死咯，即係。
到而家睇落都可以咁代入落去。新鳩佢一腳啊，碌撚咗落樓梯即刻。反而可能大啲做咗嘅，咁當然佢戇鳩鳩咁，但係嗱你倒翻轉講，如果你咁套嘅話，其實somehow大啲都係佢個人係閪嘅，即係串嘅，但係佢都叫幫，佢都會幫人啦。佢最少唔會一腳伸你一腳先啦。可能會易防啲咯，係啊，即係可能大啲會比較易防啲咯。雖然佢係 B 巴，但係 B 巴得嚟，起碼佢喺個口度講出嚟，佢打你打你，殺你殺你，咁佢起碼講出嚟咯啲嘢，就冇咁陰濕咯。但係調翻轉阿樂少嗰個陰濕嗰個程度係陰濕得好撚緊要，同埋講到尾其實所有人都係想做錯管啫嘛，所有人都係想做錯管，邊個唔想做錯管啫？個個想做錯管，都係想揾嗰個亂嗰個權位，即係為咗嗰碌棍都係要不惜一切㗎啦，都係所有人都老豆開出賣㗎啦，基本上。咁啊好啱而家睇啦，都係嗰句。咁你哋自己喺 YouTube 嗰度揾翻嚟睇啦。咁另外就有另外一部就係呢個邱禮濤嗰套選老錯啊。其實佢嗰個結局即係又係咁咯。其實講嚟講去都係我做啫嘛。又講到又講佢梗係渣好多啦。佢邱禮濤係屌你完全係低幾班啦，完全冇得皮啦。咁同埋嗰套戲，就算杜汶澤，我喺戲院支持啊，大佬。就算杜汶澤做都係好啦閪啊，做得套戲求人其其咁樣拍緊咗就算。咁但係其實佢嗰個古仔呢，我覺得邱禮濤就好中意講呢啲咁嘅，用呢個方法講故事，到最後都係其實係阿黃秋生去諗辦法，就算佢死，佢都壓緊住個位㗎啦。亦都有啲似呢個一本漫畫闖天涯。周星馳嗰套啊，周星馳同阿大傻同埋阿林俊賢嗰套啊，其實到最後都係個大佬喺度掌權㗎嘛，大佬扮晒嘢，其實個大佬俾人散咗，有機會坐鳩佢個仔個位㗎嘛。咁但係到最後點知佢仔係散得埋佢老豆。如果你話要套落去，你知唔知選老錯黃秋生佢似邊個？黃秋生就呢個把龍啊，咁啊真係最終話事人啦，都係。唔係，我覺得佢似阿董建華嗰啲。係嘛？死都要喺幕後度搞事。但係你有時有得睇我哋，即係可能我有時都會覺得我哋未必諗得明，睇戲又 OK 嘅。咁但係如果跳翻落個現實裏面，其實我覺得我哋未必諗得明。當然啦，因為我哋企唔到一個位咧，你企唔到一個位，你睇唔到嗰度嘅風景。你一定要企喺嗰個位，你望到嗰個風景，望到嗰個全景或者嘆過嗰啲咁嘅嘢咧，你先至會明白佢哋諗緊咩。如果唔係，你永遠唔去到嗰個位咧，你永遠諗唔到佢哋諗嘅嘢嘅。我反而覺得係每個人有時都唔好諗到自己太聰明。其實好多時候你見到件事，即係因為好多時候你見到件事發生咗，咪會講好多説話嗱，因為咁樣所以咁樣發生。但係其實可能你問翻當事人，佢話冇嘅啫，好彩嘅啫。其實係咁啱，即係可能我記得之前有篇文咧係講撚到嗰陣梁正選啊，哇點鋪路俾邊個？曾鈺成個徒弟係嗰條女叫咩？阿李慧瓊。李慧瓊做噶嘛？跟住哇點鋪到佢李慧瓊做噶嘛？咁好明顯而家睇翻係戇鳩噶啦，即係好多時候我哋或者好多所謂民間嘅 KOL 會講到件事好有脈絡，但係其實啲可能你問共產黨嘅我都唔知㗎咋。咁係有啲好騎呢埋到嚟佢先決定㗎，可能係。其實呢個世界冇你哋，即係我反而會覺得其實會唔會係冇你哋諗到咁複雜嘅咧？咁樣可能係啦，同埋即係我始終都覺得戲言可以咯。但係如果你屌你行出嚟咬牙切齒，我都係嗰句都係有啲柒啊。因為我哋私底下都成日講好多啲類似嘅話題啦。畢竟網絡世界就大家都中意發瘋嘅，咁樣就好多都大家明㗎啦，好多先知啦或者後知啦。係先知多啲，就先知就講幾樣嘅，通常都而家篤多幾樣。而家大家穩陣啊，篤多幾樣，梗冇得輸嘅。咁同埋我都係嗰句啦，你有時你譬如講一啲娛樂嘢或者成嗰啲呢，我覺得可以講得極端啲，我覺得都 OK 嘅。但係如果用香港嘅前途呢嚟到去咁樣嚟到分析或者咁樣嚟到去誤導啲人呢，我覺得有啲對我嚟講啊，我個人啊，我就覺得有啲不負責任嘅。即係成件事，你要記住係真係堅有人信你噶嘛，大佬堅有啲傻佬信你噶嘛。咁而你屌你講撚到咬牙切齒咁樣，又話跳海又剩咁，就好撚奇怪。咁我覺得有啲不負責任咯。你唔係咁 firm 嘅嘢，真係唔好咁樣。你有幾多內幕消息啊？屌你坐喺習近平側邊啊！所以尤其是牽涉香港嘅前途或者牽涉
同香港嘅利益好多嘢有關係，嗰啲咁嘅政制啦，唔使嗰啲嘢咧，唔好咁立亂或者輕言去咩咯？我自己覺得輕言去下一個好撚肯定嘅答案或者諸如此類咯。我唔識點講嘅，但係我又唔好意思話，即係你要開炮指名道姓邊個柒邊個唔柒咁。但係總之你自己諗啦，或者你自己揀嚟聽嗰啲嘢。有啲某啲係真係講到哇咩柒啊，我乜嗰啲咧，就經常都話自己就我先估到嘅，或者我先知嘅，即係冇指名道姓邊個啊。但係有你哋自己感覺係邊個啊？總之佢係實啱嘅。總之佢咧就話係嘅，所以佢咧就咁唔啱嘅，咁啊屌完撚咗出嚟咧，跟住又喺度左兜右兜。始終講下啲嘥出嘢、娛樂嘢或者搞笑嘢，我就覺得毫冇所謂咯。既然講打機、講踢波、講咩到嗰啲嘻哈哈笑完就自己衰撚咗，咪又笑咯。咁但係你哇屌講撚到乜撚柒啊，梁振英啊咩阿毒瘤啊、林病啊嗰啲。阿胡鬚啊嗰啲，屌你出你嗰個分析出嚟真係犀利啊！真係把撚炮啊！屌你，唔撚知以為你同佢好撚熟添。講真，你就算問而家阿林鄭，佢係咪肯定自己做到？我都覺得佢未必答到你啦。喂，係有。唔係你問佢想唔想做，佢好啦，肯定佢想做。但係咪肯定做到，佢自己都唔敢講啦。批唔批准佢都未敢講。最多佢咪知道自己批唔批准做，但係。即係畢竟嚇所謂嘅阿爺就唔係一個人，係有人批准佢做，但係咪真係批准佢選到？即係衰啲講嘅，習近平頂兜面啊，同你講話你選硬啊，佢轉頭反口你咬佢食。係咯，屌你傻啊大佬你哋。係啊，不如話得你咁多啊？咁自己揾翻呢個黑社會睇啦。咁之前就另外講過如果即係除咗睇黑社會，可以睇翻你之前講過嘅教父，我都睇咗少少，我覺得 OK 嘅，咁都可以揾翻嚟睇嘅。黑社會片係香港其中一個獨有嘅特色嚟嘅，咁好似佢哋啲大陸人都以為真係香港有陳浩南嘅，係真係以為有嘅，咁所以即係癲嘅有㗎，有人 post 過話有啲上庭會出 memo 話今日邊個咩人上啊嘛，即係有人見到有個叫陳浩南上庭啊，不過衰強姦咁樣。我個 friend 叫陳浩東嘅咧，咁所以其實冇呢個即係。有時好嬲或者好成都係好不捨香港電影留低落嚟嘅好多唔同嘅一頁頁嘅嘢咯。我哋都係走過嗰個年代，好多好精彩嘅畫面，好多嘢曾經咁，但係去到今日咁冇。其實我都就係嗰句冇咗，其實都唔緊要㗎。要完要循環嘅時候，佢始終有一個高有一個低，或者有一個完嘅時候，要完其實都唔緊要，咪完咗佢咯。咁你要完都冇計啊。時代要將你去洗刷咗佢，咁我覺得唔緊要嘅。咁但係你要抄撚翻啲嘢出嚟鞭屍，或者你要咁樣去將翻抄翻舊嗰啲出嚟鞭屍，或者去踐踏舊嗰啲嘢，咁我條氣就唔鋸咯呢樣嘢。Okay. 你可以揾食，可以去第二度，可以邊度，其實冇撚所謂，你咪去咯，隨便你啦，你冇翻嚟，我都唔想再見到你啦。咁你乖乖地咁啊一路好走啦。咁但係你又要走翻嚟，咁啊唔係咁好咯，我覺得。咁跟住一個屎忽忽，咁你咪由得我哋死啦，算啦，你放過我哋香港電影啦，好嘛？唔好再翻嚟再搞震啦，你留翻啲人喺度搞下啲小電影。同埋好期待啊！杜琪峰即係佢第三集啊，只話一定拍嘅，不過應該退休之前拍啦。佢話我諗應該都係，佢唔敢搞住噶啦，暫時。其實都唔係揾唔揾食嘅問題，因為你啲錢唔係佢都揾老細。係啊，佢想拍，因為佢之前我唔知佢係咪講緊呢套，佢成日想拍《九龍城寨》。我睇個篇文話，但係佢又要佢啲卡寫支銀河啲卡，就算平俾你，為都係錢啦。又劉德華，又梁朝偉，又梁家輝，即係你如果講到收山作嘅，你斷估唔會揾個新人做啩？你揾得呢卡，佢平極都有條數啩？你揾邊個老細嚟啫？我啱啱喺 YouTube 睇一部19唔知76定78年嘅，由大哥鄧光榮做嘅。叫白粉雙雄，就係講呢個城寨噶啦，咁啊大家可以睇。我唔知裏邊係咪真係城寨拍，因為我 Wiki 我都揾唔到資料太久啦。咁我唔知係咪真係喺城寨拍嘅。咁但係都有一啲場口都幾得意嘅，就係有個 shoot 咧，就走上去點一支火柴，5毫子一支火柴，定唔知5個仙一支火柴，就有條女咧，就有個阿姐咧就坐喺裏邊嘅。下次個阿姐嗰啲對白好搞笑啦。嗱，要快啲啊！
有風熄咗啊，國安天命啊，跟住佢一點咗，屌一點咗俾風吹人食咗，有冇搞錯啊？下一位預備，跟住我叔話大佬未睇，我俾多5毫紙買咗2支啊，咁啊睇，哇啲火柴燒得咁快，因為佢淨係點啲火柴喺佢條裙嗰度咧裝鳩㗎嘛，好多戇鳩啊，勁多嗰啲咁嘅嘢，咁大家 YouTube 嗰度揾翻部好撚舊啊，咁啊阿鄧光榮做啊，嗰個古仔應該係 based on 啊。馬氏兩兄弟咧，嗰個故事嚟嘅應該係。小心啲講嘢啊！唔係嗰個故事啊，嗰個故事係 based on 啊。除咗咪未拍過，邊個拍過啦？阿蕭生嗰陣時，阿鄭則仕同埋呂良偉嗰套啊，是但 based on 嗰套啦，係即係嗰套佢都係講佢哋兩個賣報紙啊嘛。後尾講咗兩個，哇好夠義氣啊！大佬套戲裏面講咗兩個好人嚟㗎，被逼㗎咋。唔關事㗎，咁啊講嗰個古仔應該係悲上嗰個咁，唔係鄭則仕。如果你講嗰個係秦王係咪嗰個叫做？唔係鄭則仕，鄭則仕啊，呂良偉。5億探長雷洛傳入邊有，如果你講唔係5億探長，嗰個叫做跛豪，唔係跛豪，嗰套叫做是但啦。呢啲咁嘢唔需要太深入。唔係嗰套都幾好睇啊！鄭則仕做，後尾救翻細佬啊嘛。OK，好。馬少海啊嘛兩個。OK，好啦，咁啊呢個禮拜。講到呢度啊，咁啊得閒再錄啦嚇。好，拜拜。拜拜。我同你阿大行咗幾10年戶啊，話就話大哥屬虎，其實係廢柴，黐住黑社會呃飯食，嫖賭飲吹就叻，依家咁抵死啦，知未仔？要做黑社會，又要做到最大、最話得事嗰個。如果唔係，就快啲走啦！